上集都冇乜嘢講㗎，直至到呢個睇完天際 show 之後啦，咁呢個床鋪位啦，床鋪位係啦，貼貼啦，有咩講嘅？咁反而可以講嘅會係你以為直接啲嘅台灣女童嗰邊啦。呢度啦，學者就話佢想了解多啲呢個伊吹同學送俾佢嘅酒啦。咁好明顯就係用呢個酒嚟借袋借魚，我唔記得咗個 term 啦，借呢個嘢啦，借物喻人啊。借呢個酒咧，就覺得呢個伊吹同學非常之深奧啊，所以就希望有一日可以理解到伊吹同學啦。咁進擊嘅台灣女童咧就無啦啦咩咩一齊理解什麼什麼嘢。咁呢個進擊嘅台灣女童甚至冇任何鋪陳嘅，直接話幫我搽呢個善良唇膏啦。係啊，呢套嘢我唯一一個有啲唔係好覺得唔係好自然嘅地方就係呢啲關係發展得好突然嘅，唔知點解就唰一聲就突然間進擊嘅女童就出現咗啦。喺呢度 shout out 下呢個台灣嘅作家咧，後製彈出嚟。係啦，咁快就有呢個台灣女童嘅同人漫畫，快啲去支持下。咁到第八集啦，咁一開始係唔知點解變咗呢個少女樂團啦。唉，咁呢度就太過寫實啦，點解無啦啦要講呢個就業講座啊？作為呢個專業嘅失業人，唉，聽講呢啲就業啊、做嘢、翻工呢啲嘢非常之敏感，哇屌，仲有 offer letter 定唔知乜鬼嘢？係啊，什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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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你又有人請你啦，不啦不啦不啦。啊 English 添啊，仲要係係啦。咁喺入戲屋之前咧，就有一段呢個社交時間啦。咁好明顯就呢兩位學妹都睇得出啊，Canada 學者有啲唔係好妥啦。呢集基本上前半十幾分鐘都係講緊佢點樣創造機會支開呢兩位學妹，同埋呢兩位學妹都知道點樣幫你兩位學者製造空間對話咁樣啦。係啊，呢度大家都幾敏鋭嘅，都察覺到有啲唔係好妥啦。係啦，咁呢度都幾明示嘅，都冇乜特別操作啦。呢個我唔記得叫咩名添，死啦！仲有呢個富田美優飾演嘅呢個學者就專登為佢兩個製造空間啦。呢度就正常嘅百合忍咗貼貼時間。咁呢度都 sneak peek 咗呢啲攝入咗一啲知道即將會發生嘅世界大戰嘅劇情啦。咁呢兩位就好明顯就係兩位都係重磅嘅嘉賓。呢個台灣女童率先發動進攻，你係咪同呢個伊吹同學交往中？我估唔到佢會咁直接。係啊，你望下呢個眼神，有少少釋然，但係有少少不安，有少少喜樂嘅眼神。話呢度係原宿啊，去過唔少次啦。係啊，嗰 vibe 真係做得幾好啊！佢呢個背景播住 jazz，氣氛非常之現代日本。係啊，呢啲咧唔知點解佢會擺呢啲 3D model 嘅大啲 art gallery 出嚟嘅，原宿就係咁啦，好色彩繽紛。嗱，進擊嘅台灣同日本女童咧，呢個時候已經佢哋自己兩個都想獨處啊，咁就咁啱就同呢個想拉矮小嘅學者嘅 Canada 山就直接中咗佢嘅下懷啦。因為佢兩個都想獨處啦，唔係佢兩個都想咧Canada 山比較想，跟住無啦啦戳咗個藉口出嚟話，呢度都其實好直接呢兩個，佢話直接想去社辦攞吉他，但係 Canada 山喺講我要去報室攞吉他嘅時候咧，佢叫咩名啊？死啦！佢已經Ayaka 係自動 automatically 覺得佢會自己會跟上去噶啦，所以我覺得呢個 Canada 山只係想確認一下佢會唔會做咩都跟上去嘅啫。係啊，無啦啦，我今晚有嘢想睇啊，但係我要跟住你行翻學報室攞吉他搞乜？呢個 attachment issue 真係好得意，哇！睇下有幾可愛，非常之可愛，咁就行走咗啦。喺 Twitter 都見到唔少 GIF 啊，哇！真係好得意，呢兩個進擊嘅女童就可以一齊去飲啦。係咯，啱啱好就我哋兩個啦，係咯，呢兩個都露出計劃通嘅笑容咯。係啊，佢叫八重花，但係我覺得 Ayaka 比較好聽，讀 Ayaka 啦。係啊，阿 Yaka 就唔知做乜春，但係因為 Yaka 其實佢唔會察覺到咁多嘢嘅，但係佢內定嘅 default 嘅設定就係佢會跟上 Canada 咯。我呢度唔係我藍色窗簾，呢度唔係我吹嘅，因為 Canada 自己呢度確認咗啦。佢話如果我而家要去就 join 你，你會跟我一齊去啊？阿 Yaka 係點樣都會死跟，真係甜，真係日常，真係幸福呢一對，佢好得意，佢真係好得意，佢真係好得意。Canada 玩真花，吃真香，我好得意呢度真係。跟住呢度就係戲肉啦，進擊嘅台灣女童 VS 進擊嘅日本女童，無啦啦就認咗佢，哇！我哋冇喺度交往喎，哇！呢個時候進擊嘅台灣女童突然間打咗個突，我直接啫，我估唔到你都咁直接噶嘛，係咪先？係咯，你日本人嚟噶嘛？係咯，你日本人唔係應該轉彎抹角啲嘅咩？佢都打咗個突，呢個先發制人啊！然後呢個波壇就可以借住走啦，可以借住 wing wing 地嘅狀態之下就吐真言啊，同埋講完啲嘢都可以話哦飲醉咗啫，冇事嘅。呢個進擊嘅台灣女童突然間遇到對手，佢都認到佢係中意呢個伊吹呢個社監同學嘅，同埋呢個重新確認都真係有啲閒為情啊！呢個進擊嘅台灣女童都明確咁指出咗呢個伊吹同學其實都有呢個意思嘅。我哋台灣女童就係直接就係致命，就係一針見血，字字珠璣。你冇嗰個意思，你唔好拖住佢啦。你咁樣令到我中意嘅學者有啲唔上唔落，我溝唔到學者啊，大佬係咯，你咁樣真係唔係幾好喎。我想溝學者，我溝唔到喎。你搞到我學者而家個心唔嗲唔吊，吊住伊吹同學係咪先？你要溝伊吹同學，快啲溝咗佢啦，唔該。佢都咁樣，唉，我嘅意圖係咪太明確啦？哎呀〜佢講嘅時候都諗緊呢個學者啊，大佬。跟住就係幸福嘅伊吹同學同埋波彈貼貼嘅環節啦。呢度已經係冇交往，但係最甜嘅最交往嘅狀態。
係啊，不過呢度就貼就冇乜嘢好講嘅，佢不過要講嘅就係最後啦。佢兩個一齊拎個袋已經好 sweet 㗎啦。呢度得幾 sweet，幾開心，幾幸福。呢集最深奧最 deep 嘅就係呢度楞翻去前面啦。阿波騰其實都幾驚行動㗎，但係佢話你要行太遠，啲水會好深好危險㗎。但係波騰就係執意咁行呢個好深嘅水入邊，呢個好深嘅水要寓意嘅，相信大家都可能會意會到啦。可能寓意嘅就係佢對呢個伊吹同學嘅感情啊，佢要承認呢個感情啊。雖然係好深啊，都有啲危險啊，但係佢都會毅然咁就行上呢條路。放心，佢係冇事啊，佢說服緊自己，我行過呢條深嘅水路係唔會有事嘅。呢啲就係最正統嘅台灣。呢個台灣女同家姐真係犀利。我希望下一集可以準時出到啦，咁冇拖延症啊。